大家好，我係你哋嘅主持人聶志峰。我而家身處喺九龍公園游泳池。今日係1年1度 Inter-School Swimming Championship 嘅 Heat Day。舊年我哋喺呢一度以8多分之差不敵有效男拔同埋聖租，僅得到季軍。不過我哋一眾嘅 swimmers 都冇泄氣，反而愈敗愈戰，愈戰越強，務求將分數進一步收窄。至於今年，我哋人丁旺盛 ，swimmers 喺 team captain 同埋一眾 teacher advisors 嘅帶領之下，眾志成城，希望能夠打破宿命，重新獲得 overall champion。而家喺我身旁嘅呢，就有我哋LaSalle Swimming Team 嘅教練，就有我哋嘅侯 Sir。侯 Sir， 你對我哋今年呢嘅 Swimming Team 有啲咩期望呢？今年嘅 Swimming Team 咧，其實我哋就個人數係最多嘅、最齊腳嘅。咁就今年盡量可以爭到個第2啦，因為第1我哋就比較難㗎。但係我哋做好啲個 C grade， 咁希望來年慢慢啲更加壯大個 Swimming Team 啦。咁就希望我哋呢一個係第一個可以去攞 champ 嘅項目，希望做好個頭炮。咁希望之後cross country 啊、籃球啊、田徑嗰啲做好，我哋今年可以攞翻個Bohemian， 係啦，係咁多。咁你仲有冇啲咩其他特別嘢想同我哋啲 swimmers 或者樓上 cheering 嘅同學講呢？盡力啦，有心嘅，要係因為我哋係喇沙仔，咁就要嗌得大聲啲，要講俾人哋聽，我哋係 proud of 自己。而家喺我身邊嘅呢，就係我哋 swimming team 嘅 teacher advisor Mr. Lai。李 Sir 啊，我想問下你呢，你對今年 swimming team 有啲咩嘅期望呢？其實期望都大嘅，不過大呢就唔係話即係一定要什麼好嘅成績，只係做出我哋嘅精神啦，即係一向我哋喇沙嘅精神啦，即係永不言敗嘅，永遠都係充滿自信去比賽，咁我就已經好高興㗎啦。咁你仲有冇啲咩説話想同喇沙仔講呢？希望我哋今年呢就更加團結啦，更加上下一心咁樣去應付即係呢2日嘅比賽啦。唔該晒，李 Sir。我哋嘅 team captain 有啲咩想同我哋講呢？當然期望就係贏晒所有嘢啦。咁樣當然未必贏到啦，但係我嘅期望係咁啊嘛，大家努力啲游咯，即係一定要突破上年比上年更好咯。好，咁我又想問一問啦 ，A、B、C grade 邊一個會係我哋重點搶分區呢？如果平 grade 之間呢，咁 C grade 就係最強嘅，但係我哋今年嘅 A grade 都比上年嘅 A grade 強咗好多。咁如果你講 C grade 有冇重點嘅人搶分呢，咁就冇嘅。C grade 全隊都好勁嘅。咁 B grade 有郭柏謙咯。A grade 就有我哋嘅隊長 Daryl。A grade 隊長 A grade cap 喺下邊，唔知做緊乜。好，咁咧樓上班同學咧，為咗支持你哋嗌到好大聲喎，有冇啲咩想同我哋講咧？我想講呢，佢哋唔係好夠大聲咯，比起上年。因為上年我唔知巴打派幾多人落嚟啊，但係今年我哋真係唔係好聽到咯。我希望佢哋加把勁咯，比起 DBS 我哋真係唔係好夠抽。即係上年報紙寫我哋係最勁嗰隊 cheering team，我希望今年都可以延續呢個傳統咯。但係而家好似有啲宣泄咁喎。今年我就由51字，咁今年 DBS 同聖租都好強，但係A grade 相對地比較弱。咁51字，尤其是50字啦，就相對地冇咁強啦啲人。咁我希望50字嗰度可以有啲突破，可能有啲驚喜，可以攞到頭3名咁樣啦。係。咁你覺得我哋喇沙今年會唔會重奪 overall champ 呢？老實講，重奪 overall champ 嘅機會就好渺茫啦。但係今年我哋嘅 C grade 同聖租同拔萃嘅距離係最近啦。其實可以話係大混戰啦。咁如果 C grade 喺決賽發揮得好，C grade 就絕對有機會攞冠軍啦。今次嘅 live report 就去到呢一度先啦。我哋會繼續喺現場為大家直擊最新嘅情況。下一次嘅 live report 將會喺 lunch 之後，大家記住唔好行開啦。